哇！屋企出現好多曱甴啦、螳螂啦、蟻啦，即係想話俾我知佢哋嘅存在咁樣咯。個大仔有一晚無啦啦抱住隻狗踩落個屎坑度，呆咗喺度，之後佢話同隻狗要行天梯嘅。佢變到好恐怖啊，好殘忍啊！你成日都話要殺咗我，要將我斬個頭擺落雪櫃。感情上就一直都唔係好順利啦，遇親嘅男人都係會家暴啊，或者脾氣唔好啦。點解我每次一返到屋企就個意志好消沉啦？每日淨係想匿埋喊，就係想咁樣。唔知點解我自己控制唔到我自己。而家我要去死嘅，我要晒佢5條命啊！喂，你好，呢度係命運解惑師第2季，有咩可以幫到你？